我哋又夾棍勢，一挑上嚟喺背脊，咁一樣90度90度，由左手去揾翻我哋嘅棍，就經過我哋胸前去翻我哋右手下，然後呢個時間我哋右手一放，左手向下、向前、向上挑翻上嚟到左手背劍啦，一樣保持翻90度90度，由右手去揾翻我哋嘅棍，一樣嘅道理，左手一放，右手一撩。右手一放，左手一撩；左手一放，右手一撩。記住，我哋撩出去嘅時候，棍要保持直線同埋中線，撩出去直線、中線。呢個就係蘇秦背技。然後45度劈落我哋嘅左腰，跟住我哋環掃過我哋嘅腰部，挑翻上嚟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。記住，我哋背劍嗰時一定係90度90度，然後劈落左腰嘅時候要45度劈出去，環掃輕輕咁拉過我哋嘅腰部，再上翻嚟前腹換手。咁我哋首先背劍一樣90度90度，劈落去我哋左腰嘅時候，跟住我哋嘅左手攤出嚟，好似文人攞糖咁。喺呢個時間，我哋右手咧反彈落我哋腰嘛，再反手腕向前接棍。到呢個時間，左手一接，右手離開我哋嘅棍。縮翻去我哋嘅側部，跟住左手咧反手腕落去我哋右腰，再反手腕上翻嚟嘅時候，右手攤出去接，如此類推，左手接，右手接，左手接，右手接，喺入去我哋虎口掂一掂，反手腕打落腰，入虎口掂一掂，反手腕落腰，然後手要配合縮手，呢個就係移花接木嘅動作啦。移花接木最緊要，我哋接棍嗰時個手唔好縮喺裡面，然後打落腰嘅時候咧要輕快去接棍，令到我哋嘅棍咧可以隨住我哋嘅反彈力去接翻支棍。呢個就係移花接木嘅動作，大家學識未？新動作，下次見。就係跟住我哋嘅身體少少傾斜去左邊，然後手水平環掃出去，水平線，跟住扭手腕向上，向前夾棍推掌。喺呢個時間，左手一樣做翻我哋嘅虎口換手一接，環掃去我哋嘅左邊，去到左邊嘅時候咧，扭手腕向上夾棍推掌，如此類推，環掃夾棍，環掃夾棍，環掃夾棍，環掃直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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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呢個就係倒打。落腰嘅時候扭腰梳頭落腰。落腰梳頭落腰，咁成個動作就係我哋舊動作嘅配合，再加新動作演變。首先我哋由落腰嘅時候拉個腰，藏腰喺棍，然後慢慢升上個頭，手腕我哋要反轉啦，喺背住手背喺頭嘅時候，好似梳個頭落翻腰劈落去，環掃個腰上頭，梳頭去到背脊劈翻落腰，上頭落腰，上頭落腰，上頭落腰。喺上頭嘅時候，留意我哋手腕一定要放平，放佢出去支棍，落咗腰拉腰反彈，再上腰。呢個就係玉陽我哋嘅複雜動作90度90度。然後我哋嘅左手咧手背貼住我哋嘅頸，咁留意啦，接棍位咧一樣一定要喺裡面，同唔好喺我哋上面。咁手踭沉住貼住我哋嘅心口。喺呢個時間，我哋右手環掃，跟住入翻我哋嘅頸一接。右手落翻嚟，左手拉出去，背翻劍，到右手入翻我哋嘅頸位貼住，跟住右手我哋唔好喐，沉翻落去我哋心口，左手環掃入翻頸，跟住左手落嚟掃翻出去背劍，如此嚟推，我哋嘅棍就係靈蛇繞頸過我哋頸嘅接棍，握棍頭，然後左手輔助隻手，留意啦，左手向上，右手就要向下。咁調翻轉，右手向上嘅時候，左手就要向下。首先將左手擺過去我哋右手，拳頭冇喐，打開隻手，跟住我哋右手好似抹槍咁，順時針捉翻支棍，棍喺下面嚟嘅時候，左手係接翻個棍，然後左手再幫佢擺翻落去我哋嘅右手。留意呢個時間，棍同我哋直線嘅棍同我哋嘅拇指要成一條直線，跟住打開手，虎口一接支棍。棍喺上面一嚟，呢個就棍轉乾坤。一出後流星趕月外側，跟住指向前嘅時候咧沉落嚟轉手腕，內側後流星都向住自己啊。跟住向自己嘅時候出去外側、內側、外側、
加埋一齊扭轉手腕，呢個就係反八啦。反八嘅時候喺內側呢個位置抽上嚟背劍，然後我哋背劍嘅時候打出去，前流星外側向前啦，今次跟住反手腕向前，前流星內側，再轉手腕，前流星內側。內外加埋一齊就係正八，好似一個打交叉嘅形態咁。跟住交叉內外向前夾棍，咁加埋一齊就係反八背劍，正八夾棍，反八背劍，正八夾棍。要留意就係我哋一撩棍嘅時候一接，虎口好輕微咁掂一掂，唔好揸實佢。另外一隻手咧好似一個台階咁控住佢，跟住手嘅腕要扭，令到支棍再撩上嚟，有個力量同圈嘅。另一隻手一接啦，一扭手就撩出去，扭手就撩出去，扭手就撩出去。最緊要我哋撩嘅時候個棍唔好偏左偏右，咁我哋棍咧係直線向前，直線向前，直線向前。咁呢個動作咧就係將我哋嘅手腕嘅感覺提升到一個極致。伸出食指同我哋中指兩個手指，咁順時針手腕，我哋嘅手腕要喐，手指要喐，同埋我哋繩咧一圈一接，圈咗一次啦。然後4隻手指打開，食指撳繩，喺呢個時間拇指同食指唔好離開，用我哋嘅手腕嘅力扼佢入嚟，呢個就係繞指收棍。喺一般嘅時間，我哋會打好多動作，然後就加個手指收棍，作為一個完美嘅句號。2隻手指、4隻手指，食指一撳一收。喺我哋好多平時嘅活動裏面，我哋打過好多動作，然後一個轉身，手指一收，手握棍頭。然後左手輔助隻手，留意啦，左手向上，右手就要向下。咁調翻轉，右手向上嘅時候，左手就要向下。首先將左手擺過去我哋右手，拳頭冇喐，打開隻手，跟住我哋右手好似抹槍咁，順時針捉翻支棍，棍喺下面嚟嘅時候，左手係接翻個棍，然後左手再幫佢擺翻落去我哋嘅右手。留意呢個時間。棍同我哋直線嘅棍同我哋嘅拇指要成一條直線，跟住打開手，虎口一接支棍，棍喺上面一嚟，呢個就棍轉乾坤。係喺我哋嘅右手夾棍，跟住用我哋嘅左手呢個虎口位去接翻同一支棍，撩棍再背劍，然後左手夾棍，跟住右手一樣攞翻我哋嘅虎口。右手我攞棍嘅時候，左手擺心口，右手撩棍夾棍，左手撩棍夾棍，右手撩棍夾棍，造成一個快速嘅換手動作。當我哋熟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唔會夾棍啦，就會係一反彈喺我哋嘅腋下挑棍，反彈腋下挑棍，反彈腋下挑棍，反彈腋下挑棍。呢個就係特別啦，我哋會揸係棍中。咁首先我哋由夾棍勢向外側一發，背脊接，跟住左手接。右手接，如果背脊動作就係我哋一撩接棍，由下而上接棍，由下而上接棍。記住手踭唔好趌高，沉低。呢個就係翻山越嶺嘅動作。翻山越嶺嘅動作咧，喺背後換手咧係會有啲難度嘅，但係咧呢個難度係 keep 住堅持訓練係可以克服嘅。咁我哋下次再玩嘅棍咧要握棍頭。同埋我哋用個腕力咧去扭動我哋雙節棍，手要伸直，棍要向後攪動，令到我哋棍同手臂呈一條直線。慢慢咁咧喺個棍嘅時候咧，一挑上我哋嘅膊頭，咁我哋嘅手踭內窩90度，翼窩90度，然後伸直個手往前畫個圈，夾翻棍，夾完棍之後都係90度。呢個就係流星趕月背劍，白蛇吐信定勢。